世未能沙礫中擁吻。好啦，大家好啊！今次呢 J Sir 呢就想同大家重新分享一次點樣我哋師奶人7可以去安裝 Apps 啦，同埋可以裝到一啲咁靚嘅即叫做主題啦，去控制車機啦。因為呢啲其實呢係類似一啲叫做桌面軟件嚟嘅，咁呢可以好多種選擇啦，可以好多嘢做啦，係啦。咁呢度呢就唔係咁多關子啦，因為大家其實最主要呢就想知道我哋師奶人7香港嘅比亞迪師奶人7 D-Link 5.0嘅車機封鎖咗咁多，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去裝到一啲我哋想要嘅桌面呢，或者想要嘅軟件呢？咁樣，咁我哋呢度呢就想用一個再有少少系統嘅方法同大家講下，包括點樣去開啟個權限啦，點樣去裝離線版高德啦，點樣去裝桌面啦，點樣去裝一個自己自定嘅 YouTube 啦，甚至乎呢點樣去裝一個我哋叫做Gpad 啦，Gpad 就可以用到一啲叫做Google 嘅功能啦，咁樣，咁同埋一啲輸入法啦。咁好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就慢慢睇落去。咁我會由頭講到尾，大家去點樣做嘅。咁希望即係大家會花少少時間去睇啦，係啦。好嗱，首先講下我哋呢香港嘅師奶人7嘅車機呢，其實係好多嘢呢都係叫做封鎖咗嘅。咁呢變相呢好多權限嘅嘢呢其實用唔到，但係點樣去做到可以咁樣裝 Apps 啊成呢？就由呢度講起。咁首先呢，有一啲舊啲嘅車機嘅方法唔同嘅，有啲新啲嘅車機方法又同而家唔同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講下簡單講，如果你有車機呢，係唔可以喺版本管理恢復出廠設置撳10下。我哋會入到呢個版面，如果你入唔到，咁就另外一個方法啦。咁稍後呢，我會好求其咁樣同大家講一講。最頂呢度篤一下，熄完之後佢 turn on 嘅，跟住呢就開始一個叫做 ADB 嘅功能，就俾咗個車機啦。好啦，咁如果你唔係撳呢度，喂，10下冇反應喎，J Sir 點搞啊？咁樣，咁我哋呢就打電話方法係啦，咁就星井91532547井聲，當然你要連咗個手機啦。好啦，其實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呢，你撳到個聲嗰陣時呢，其實呢撳個聲呢會跳咗去另外一個版面嘅，有一個你車機嘅 iMeet 啦，跟住要入 password 啦，咁又跟住下低呢一個程序去做，入一個網址係啦，入咗個網址之後呢，攞翻 password， 咁呢入去呢就有一個叫 test tools 嘅嘢，跟住你就喺入邊開翻個無線 ADB 嘅功能同埋ADB debugging 嘅功能就可以噶啦。我哋呢就要預備一個 Android 手機啦，係啦，又或者係 iPhone 嘅，係啦。咁 Android 手機要裝一個叫做 Easy Fire Tools 嘅功能，跟住呢或者呢個 iPhone 呢而家直接野草助手就可以噶啦，係啦。咁跟住呢，你要做嘅嘢就係你需要用嘅 Apps， 麻煩呢就全部裝晒落去一隻手指度。我會做一次最簡單嘅方法，首先教大家裝咗一個叫 Easy Fire Tools 先，第一個 Easy Fire Tools， 第二個 CS 檔案總管，第三個應用管家，呢三個一定要裝嘅。咁第三件事呢，就要做相同網絡下，我哋拉落嚟相同網絡下入翻 WiFi， 麻煩大家呢就將 iPhone、Android 手機是但一個或者一齊連埋個車機係同一個網絡嘅。咁假設我而家係iPhone 啦，係啦，咁我哋要記住呢個網址，我哋入去 WiFi 嗰度睇住192.168.0.1 iPhone， 咁呢就開咗個叫野草助手，係啦，免費嘅個。跟住呢，你見入去呢，嗱 WiFi 連咗啦，跟住我哋喺右左上角有個叫 Low Connected，
篤落去，咁你唔使理佢嘅，撳一下 rescan， 又或者喺上面呢度輸入翻個address 啦，佢就會出咗綠色呢個。咁呢個出咗之後唔好理佢，撳個 close，OK， 係啦，呢個就係 iPhone 嘅做法。跟住我哋將隻手指插落去，又或者啲 file 擺咗喺呢度嘅，我哋就撳個 local。咁我假設我依度我先裝個 CS File Explorer 啦，撳完之後佢就問你係咪 install to TV，OK， 入咗去，佢左上角會咁轉嘅，佢嘅設計就好簡單好細嘅啫，跟住會有字彈出嚟，install 咗 OK， 咁咧如是者車機咧，你就會見到多咗個 CS File Explorer。咁好啦，咁我如果用 Android 手機咁點咧？開翻個 Easy File Tools 呢個，跟住喺呢度第一次入去。左上角三劃入 setting， 入翻個 address， 咁我哋就用 192.168.0.168.0.161， 係啦，同一個網絡環境又係確定，跟住咧剔埋個 auto connect， 剔咗去 auto connect address 同 auto connect， 跟住左上角出翻去。咁我哋本身呢個機咧，Android 手機就係裝到個 Easy File Tools 嘛，咁咧如果你自己裝手指嘅 Apps 吉咗落去或者擺落去之後，就撳 Custom APK File、Select File， 又或者再簡單啲 install 咗用緊嘅 Easy File Tools 呢個版面 install 得 Apps 咧就係用緊嘅，咁我哋直接揀 Easy File Tools 係啦。咁佢話咦 No connection 喎，咁我哋因為唔記得咗撳右上角呢個，撳一下，第一次就要咁嘅。咁跟住綠燈啦 ，OK 咗就撳，問你要唔要 install。好啦，呢度彈咗出嚟啦，我用翻 iPhone 啦，再重新一次啦。跟住咧 local， 好似我咁頭先嘅應用管家 1.87 下呢個版本最新嘅 install， 佢又喺上面慢慢轉，跟住我哋留意下呢度，係啦，等佢 upload 完上去咧，佢就彈咗出嚟啦。由呢個 moment 呢兩樣嘢全部可以抌埋一邊啦。好，咁我哋而家入咗嚟啦。咁我哋第一件事呢，以後裝任何嘢，譬如高德啊、Wavelet 調音響啊、桌面啊，任何嘢都可以擺落個手指嗰度。跟住我哋插落個車機車頭嘅 USB A 位，係啦。第一件事想試下打開 Easy File Tools 去裝嘢喎，咁樣，咁佢第一次會問你嘢啦，好似手機咁啦。我哋頭先要點做啊？連翻個網絡，記得開咗 WiFi， 有一個網絡環境，跟住 address 呢度入翻，係啦，唔好入錯，啱嘅，跟住 Auto Connect 剔埋佢，係啦，出翻去。咁咧，其實 Easy File Tools 個畫面就我覺得係易明過嗰個野草助手嘅。咁但係咧，其實兩樣嘢裝落車機都用到嘅。好啦，我連咗 OK， 搞掂佢綠燈咗，係咪？咁跟住 Custom APK File 呢度入去，佢就會咧，因為一定要有裝呢個佢先彈到呢個版面，否則咧入佢會話錯誤嘅。咁但係呢度你入去之後，你發覺我想讀手指裝嘢喎，咁樣，咁我哋下一步啦，第一次權限係錯誤嘅，因為我哋個車機好多權限都封閉咗嘅。咁我嘅解決方法呢，就係去翻應用管家，係啦，咁呢，佢就會問你第一次用啦，咁好多嘢要問啦。咁我哋入邊嘅設定我哋唔搞住先，我哋最主要知道有機會第一次閃退嘅，咁我哋再入，咁你會留意到右上角有個連接中嘅 ADB， 係啦，呢度，跟住佢連接成功呢，中間會彈個綠色牌仔嘅，係啦 ，OK， 咁大家麻煩第一次喺管家設置剔咗自動開啟無線 ADB， 篤呢個係啦，管家設置其實等於齒輪自動開啟無線 ADB， 跟住適配埋 ABD 篤都係自動開啟勾選，
之後呢，就會幫你開個 ADB 噶啦，咁就唔使再撳10下恢復出廠設置，跟住轉個 mon 着掣，又或者入電話星井91532547井星跳入去，又話入 password 又成去開嘅。因為我哋車機個 ADB 呢，海思嘅車機呢係會隨機咁樣去熄咗個 ADB，所以我哋而家呢，由呢一刻開始，我哋靠應用管家幫我哋做呢樣嘢啦。好，其他應用管家權限稍後再講，但我哋講最緊要嘅嘢就係喺快捷管理權限，佢入邊有呢個表嘅最底一鍵授予所有權限。咁你想俾啲權限佢嘅，例如 CS 檔案總管，我就直接教大家呢，有佢所有權限俾晒開晒佢嘅，係啦。好，授予權限完畢，係啦。好啦，而家咁我哋跳翻去 Easy File Tools， 咁由呢刻開始呢，我哋就入咗去呢度，你會見 Auto Connect 咗 Custom APK file 讀翻你隻手指，我隻手指叫 This， 咁讀落去啦。跟住呢，就去翻你選你嘅擺 file 地方啦，例如我裝個叫天氣照片讀，我呢個係自己整嘅嘢嚟嘅，選取，跟住 install。咁以後呢，就唔需要個電話去做噶啦，咁佢裝咗之後，自然就多咗個天氣照片，係啦，呢個就我自己搞嘅睇天氣嘅用嘅 Apps 啦，其實係一個天文台網頁嚟嘅啫。OK， 由呢一刻開始，所有裝嘅方法就係用手指加埋呢個 Easy File Tools， 有網絡環境下咁就可以噶啦。應用管家有啲乜嘢基本嘢要 set 嘅，因為咧應用管家喺我哋將會用到嘅好多裝 Apps 嘅程序下之後咧，你都係需要用到佢嘅。咁我哋入翻去之後啦，佢就會連接 ADB 啦，連接第一次用記得係管家設置，開翻去自動開始緊無線 ADB 啦。第二個適配碼 ADB， 剔翻去自動勾選無線調試，跟住第三個去無障礙服務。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關閉咗。咁無障礙服務呢，我哋其實有得開就開啊。升呢係卡拉 OK 嗰個嚟嘅，咁唔使理佢，着咗佢啦。OK， 跟住喺設置無障礙持久，係啦。咁你其實入邊有好多設置呢，你可以睇啲細嘅文字做啲乜嘢。咁但係呢，我暫時就用呢個就可以噶啦。好，跟住呢，自動化任務又係設置先，唔好理佢。自動化啟動時執行任務係啦，跟住其他嗰啲你可以睇下有冇用啦，可以試下啦，係啦。咁暫時我就剔呢幾個先啦。跟住呢個呢，講翻懸浮窗係咩先？篤呢個呢就係會多咗粒咁嘅圓形掣嘅。OK， 開啟懸浮窗按鈕，佢又多咗粒掣可以俾你搬嘅。咁呢粒掣有咩用呢？其實係一啲自定功能嚟嘅，單撳就返回鍵啦，係啦。添加影射，咁你可以揀翻頭先返回鍵啦。雙擊呢，我就會做有兩個呢係我會成日用嘅，係啦。我會喺度教大家添加咗先，我會打開應用。咁如果你已經裝咗高德啦、Wavelet 啦同埋布丁咧，你想用呢啲呢，咁其實基本上布丁同高德呢，最好就係自己後邊開啦。咁有咩原因呢？稍後同大家講。咁會剔咗一個雙擊一下開呢個，可以同時間再雙擊呢，打開應用，跟住就開 Wavelet。Wavelet 係咩呢？就調音嘅嘢嚟嘅，一陣間亦都喺另外一條片教大家去用，係啦。咁跟住呢，再雙擊添加影射。如果大家會用布丁嘅話，就用布丁啦。OK， 假設係咁樣呢，我就 OK 噶啦。咁而家單擊有用，雙擊有用，你可以教埋其他嘢嘅，隨自己喜好。OK， 跟住開機執行任務，開啟車機會自動幫你執行任務嘅。咁我哋剔一剔，我哋要剔埋個螢幕點亮就觸發任務，因為我哋有時個車機呢，短時間熄呢，佢唔係熄嘅，咁佢係叫做關咗個 mon， 關咗個車機。例如你泊低車撳熄火，其實5分鐘之內你一着車呢，你見佢即刻彈出嚟。咁呢個其實佢係未完全瞓覺、未完全關閉嘅情況之下會發生呢件事。咁所以我哋要剔埋呢個。
係啦。咁但係有陣時都做唔到動作㗎。咁所以點解我頭先話雙擊整定一樣嘢呢？就係稍後同大家講嘅嘢啦。係啦，咁可以跟我去做呢個先嘅。OK， 跟住添加任務又係打開啦。第一件事我又係要打開高德。第二件事打開應用，打開個 Wavelet。第三添加任務，打開應用。係啦，嗱，呢個唔一定要做㗎，呢個開機自己打開呢係唔一定要做，不過可以同大家講下試下。係啦，咁記得呢啲設置一定要去搞一搞先。好，搞掂出返嚟。OK， 咁呢個版面呢就類似咁樣啦。咁你會見一啲嘢盡量開都開得到啦。原生呢個係啦，桌面默認選擇。OK， 咁呢度呢大概可以咁樣啦。你可以將你自己嘅頭先 set 咗嘅嘢呢就導出配置咁樣，係啦。但凡你裝啲 Apps， 例如高德都好，入到嚟，例如高德稍後裝係冇咗懸浮窗嘅，唔俾你撳嘅。布丁 UI 有啲掣。有啲權限唔俾你撳嘅，麻煩入嚟篤，跟住喺應用管理呢度呢，你可以揾到權限，可以逐個篤啦。OK， 好似咁篤晒啦。又或者快捷管理權限，一鍵授予所有。咁呢，高德一撳開始授權，佢就搣埋所有嘢佢需要嘅，全部幫你搣埋，一路掃緊落嚟，一路掃緊落嚟，係啦。稍後布丁 UI 裝完之後都要撳一下布丁 UI 入嚟開始授權，好多嘢授權嘅，有啲係啦。授權完之後，有陣時你會睇下佢無障服務會唔會多咗個行，有呢，又係開啟埋佢，搣埋開啟晒得噶啦。OK， 咁呢個呢，就係應用管家嘅使用方法。我哋跟住繼續落去裝嘢啦。頭先講咗點樣開 DB 啦，點樣去應用管家設定啦，跟住亦都知道點樣裝 Apps 啦。咁我哋所有都係用 EasyFile 去裝啦。好啦，我哋而家已經當裝好咗Wavelet 呢個程式。最初呢就係見到呢一個版面嘅，呢個係最初一個版面嚟嘅，着咗佢係啦。咁呢跟住撳個齒輪仔，你會見到個牌嘢推出嚟。咁又本身咧有個叫 Legacy Mode 嘅，呢度係 deny 嘅，係啦。咁呢啲 deny 咗之後應該點做呢？我哋又係入翻去應用管家快捷權限管理，一鍵授予 Wavelet， 乜鬼都俾晒佢。OK， 入翻去係啦，推上嚟。好啦，正常呢，但係 deny 就變咗 grant。之後撳落去 grant 攞咗啦 Legacy Mode 啦。OK， 咁呢啲呢，可能一啲音響嘅專家會更加比我叻好多去 set 啦。但係我就好簡單嘅啫，我就撳 Graphic Equalizer， 跟住撳 Presets， 我喺度 set Bass Boost 啦，係啦，撳 Bass Boost 啦，係啦。咁又或者你識得 set 呢，就更加靚，你會發覺啲聲係靚咗嘅。OK， 係啦，好啦 set 完呢個之後，其實每次理論上佢都要打開先用到嘅，因為我哋車機本身入邊系統入邊有一個叫做停止自啟動啦。其實好多嘢呢，其實佢係話咗係俾你後頭開嘅，灰色係開下，即係一着車應該正常開到嘅，但係呢係冇用嘅，呢個閹咗嘅。咁所以呢，點解我喺應用管家嗰度要做一個動作，就係自動化任務入邊有個掣俾我撳兩下啦。好似我咁嗱，我 set 咗頭先撳兩下，我會開高德開 Wavelet 啦。係啦，如果車機唔識自己開，我每次入開賽車撳佢兩下，咁佢會跳，咁啊做晒所有嘢噶啦。咁呢個所以點解我會頭先同大家講去做嘅嘢。咁呢個呢，如果大家識得點玩，喂，有啲乜嘢靚嘅方法令到啲聲再正啲啊，咁樣喺度開點樣設定係最好啊？麻煩大家留言教下我點樣用。講真嘅，係啦，咁呢度就 Wavelet 嘅用途啦。OK。咁我哋完咗呢度先，我要裝呢個離線版高德啦，係啦，咁我會喺度已經裝好咗啦。咁但係話俾大家聽咧，我而家個 file 咧，我用呢一個叫做 9.1 OK 好用嘅，我呢個名，因為我自己改咗又方便
太多啦，我裝咗即係我 download 咗太多高德啦。咁咧大家可以用呢個裝，完成咗之後，咁有高德啦出咗嚟。好啦，第一件事入去咧就麻煩大家記得入翻去你嘅高德嗰度，佢呢度有個數碼嘅，用翻你手機高德數碼連接翻你個高德，跟住咧就加翻一個車輛係乜嘢車 set 翻純電，係啦 set 翻純電之後咧，你所有玩嘅路線咧，佢都會用電動車嘅方法去同你做計算。跟住咧，譬如你目的地可能係廣州融創嘅，咁佢去到目的地嘅時間，佢會有提示你邊度附近有充電，佢會話俾你聽隔離停車場有充電，你可以選擇去咁樣咯。咁所以呢個 OK 嘅。好啦，咁跟住咧離線數據啦，可以揀翻聲音啦，係啦，咁揀翻最低咧就有廣東話啦，係啦，跟住咧就 download 定啲離線數據啦。咁呢個離線數據 download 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成個廣東省，譬如你淨係廣東省，你冇嚟 download 安徽，因為去唔到啊嘛。咁你成個廣東省 download 晒都得嘅，係啦。咁你就可以咧去到某啲山卡拉地方冇數據都可以做到導航啦。跟住咧有啲乜嘢高德推薦啊、高速優先啊，咁譬如我中意高速優先，咁我揀咗先，係啦。跟住播報有聲音啦，頭先啦，咁呢啲嘢自己睇，自動進入巡航後台播報。咁呢啲你中意你中意有電子眼，即係嗰啲測速啦、前方路況啦，咁呢啲你可以着定啦，係啦。但係你唔想去嘈嘅，可以咁簡單熄咗佢都得。但係自動進入巡航有用嘅 ，OK。稍後話俾大家聽有咩用。跟住地圖自動啦，係啦，呢啲你識睇啦，大細啦，係啦，大細啦。跟住自動比例尺啦，我比較中意熄咗佢嘅，係啦。好，呢度跟住內置輸入法，麻煩大家熄咗佢，冇用嘅。第二 HUD 導航咧就唔同我哋車機，唔係去投射嗰個，而係佢呢度咧變咗個牌仔，一撳落去咧就類似 HUD 效果嘅啫。動態我熄咗啦，懸浮窗開啟唔到嘅，但係開啟唔到咁點啊？去翻應用管家，又去翻我哋自己裝嘅個人應用啦，權限你一鍵授予又得嘅。又或者好似我咁自己走入嚟逐個開翻，譬如懸浮窗開翻 ，OK 搞掂。咁可以喺度撳，繼續跳翻過去。咁咪着咗懸浮窗噶啦，係啦。跟住呢度其實大概就係咁樣。好啦，咁有機會咧講埋，如果有陣時你發現啲聲可能會令到啲音樂會停咗，佢當佢導航嘅時間會停嘅，咁我哋點試咧？係啦，我哋喺度撳10下播報入去音頻通道，其實嗰啲喇叭點樣駁嘅啫。其實講緊，譬如我撳呢個，你都聽到啲聲唔會細咗，唔會停嘅。呢個又變咗錯咗一聲，係啦，可以自己試嘅，係啦。咁我而家用11，我建議大家用11。聲音探索已應用，佢就會細聲咗音樂，大聲咗個播報，跟住咧停咗咁樣啦。咁呢個就我用開嘅。咁大家記得去 set 翻音頻通道11，係啦。跟住撳呢度10下，記得 OK。好，嗱呢度咧，你會見到呢個版面。譬如我出翻去都冇嘢嘅，係啦。譬如我就去入境事務處總部 ，OK， 開始導航。出發，全程24公里，大概需要27分鐘。轉行駛到西北門，出門後轉右。我哋出翻去之後，轉右，你就會見到一個牌仔。呢個牌仔呢，就可以無論巡航時間或者你 set 嗰個地圖，佢都會喺度嘅。咁如果你係淨係做冇 set 嗰個路線，自動進入巡航嗰個掣你着咗呢，佢行咗某段距離收到 GPS 嘅，佢就會自己彈出嚟。咁會有翻路況啦，你路名啦。跟住係交通燈啊嗰啲嘢，全部路線，你嘅幾多條線有咩箭嘴呢？佢都會彈出嚟。咁呢就類似喺之前我哋架車嗰個 HUD 個位係啦。咁所以呢個牌仔呢，我係建議大家開咗佢嘅。OK， 好啦，假設我 set 咗去拱北口岸停車場，係啦，佢就會彈咗出嚟嘅。OK，咁假設我 set 撳路線。
其實你而家已經互聯緊嘅啦，係啊，你見好好嘅，係啦。咁你所以咧手機嗰度高德咧，記得咧就 set 翻晒所有嘢啦，跟住你就可以好簡單咁樣手機揀咗佢。同埋呢度順帶一提，你見咧有陣時佢有個紅色牌話你咩通行證，因為呢度問題，咁咧你就揀珠海市通行證，有個港珠澳大可以新增個通行證嘅，作內得噶啦，新增翻個港珠澳客車嘅通行證 ，OK， 篤落去，係啦。咁你作個通行證俾佢得噶啦，呢度係啦。你作個最低咧就港珠澳客車通行證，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可以 set 個開始時間結束。咁以後咧手機計行嘅路線咧，9成9都係行翻港珠澳呢邊嘅。呢個就係高德嘅用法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會裝8道輸入法華為版啦。咁我揀呢個篤。咁我哋車機有輸入法有幾隻嘅 ，OK。裝完之後乜都冇嘅，你入翻去系統，係啦，系統預設輸入法篤，你會見到有3隻嘅。咁你好叻啦，會揀咗8道華為輸入法啦。咁但係其實你每一次揀完之後呢，熄車開車有機會呢，會跳翻去 Kicker Keyboard 同埋 AOSP Keyboard 嘅，係啦。咁呢兩個呢，就我哋唔用嘅。咁點解要裝呢個輸入法華為版呢？我會同大家講一講啦。裝完之後揀翻佢之後，麻煩大家係啦。如果冇呢，頭先嗰個位呢就新增啦。搞掂咗之後入翻應用管家，咁我哋去翻服務插件，跟住呢揾翻呢個 Kicker Keyboard，撳用咗佢，係啦。佢會叫你話嚴重警告喎，咁樣，咁你就讀一讀嚴重警告啦。OK 咗佢，跟住呢就去翻應用管理服務插件，撳用咗佢，確定撳用。你唔用原生車機嘅嘢，你可以撳用咗佢，篤 Android 鍵盤撳用埋佢。好，撳用完之後，我哋去翻車仔睇翻預設輸入法，就會剩翻呢個。以後佢都會強制行呢個噶啦，確定係啦。跟住鍵盤。咁輸入法啦，至少有2種語言輸入方式，跟住英文啦 ，OK， 好啦，揀完之後啟用繁體啦，咁跟住有啲咩做呢？呢個撳入去之後，再篤一下，當你撳晒呢個掣，港珠澳口岸係啦，咁你就可以咁輸入，任何地方都用到呢個語音輸入噶啦，清遠長隆。佢就會彈出嚟，咁有機會咧見到，咦？呢個係普喎，寫住普字，你可以篤入去，揀翻粵語，係啦，咁你就會再準確好多噶啦。廣州塔係啦，咁佢彈出嚟，咁你就有路線 set 啦。咁我哋係停車場，咁去睇下點啊。嗱，佢車機咧就唔一定行港珠澳橋嘅，好得意嘅，因為爭啲嘅，係啦，咁你就可以自己加個途經點啦。係啦，港珠澳口岸 ，OK， 咁你咁樣用就可以噶啦。咁啊睇下佢會唔會識得兜去嗰邊咯？係啦，咁佢可以揀到呢條噶咯。OK， 可以咁樣揀啦。咁呢個就係8道輸入法華為版，大家要裝嘅嘢啦，就講到呢度。G-Pad 係乜嘢呢？ G-Pad 係一個模擬器，用到 Google 嘢嘅，係啦。咁因為我哋本身原生車機嘅嘢 ，Google 嘅嘢係閹晒唔俾用嘅，所以咧我哋就要裝呢個啦。咁好簡單嘅啫，你裝咗個 G-Pad 入去之後，入翻去 Google 賬號加翻，跟住看圖識字篤你要開嘅嘢就可以噶啦。你要裝嘅嘢，佢係得咁多嘅啫。你唔好問我其他再多啲係乜嘢啊？有冇 Netflix 啊？咁樣成日都有冇 Netflix？第一我唔睇。第二佢冇嘅，唔關我事嘅呢樣嘢，係啦。咁譬如我裝咗個 Google Mac， 有啲人好中意用 Google Mac 嘅，咁佢又冇得用，咁點呢？裝咗呢個，你就會見到有得用 Google Mac， 咁但係呢個反應係會慢少少嘅，係啦。咁但係正常，佢都做到，即係做到你導航嘅功能嘅，
例如去上葵涌村啦，係啦。咁你見一撳咧，佢其實係一個模擬器咧，所以咧啲嘢會慢啲啦，但係都會正常用到嘅。即係有啲人覺得唔係啊，同 CarPlay 差唔多速度啫嘛。OK， 咁你可以用啦。係，咁呢個咧就好簡單講埋個 G-Pad 點樣用啦。最尾講緊呢個咧就係布丁 UI。好啦，布丁 UI 係乜嘢咧？布丁 UI 其實係一個桌面嘅軟件嚟嘅，就入咗去可以自己轉好多你中意嘅壁紙啊、主題啊咁樣，你可以點轉都得嘅。咁大家我當大家已經係啱啱會裝咗落去啦。裝咗落去咧之後咧，應該係第一個係經典主題嚟嘅，係啦。咁但係我啲嘢轉晒啦，所以唔好理啦。OK， 好，入翻去呢個第一件事去桌面設置，咁你逐個試啦，係啦。跟住咧就有啲系統狀態欄啦，呢啲嘢啊，咁你自己去試下嘅。好啦，逐個試，自己睇下啲咩用。咁跟住咧，設置地圖啦，因為頭先我哋裝咗高德啦，所以我哋前放設置。如果你裝我嗰隻咧，就可以喺度直接揀嘅，跟住懸浮就可以噶啦。好啦，跟住有啲路徑啦，咁樣權限設置啦。咁你見咧有啲嘢撳落去咧，嗱，撳落去，而家我就撳到嘅，但係其實你而家一開版咧，全部都撳好多嘢撳到嘅。咁點做啊？大家都明噶啦，大家都知噶啦。去應用管家，快捷管理權限，一鍵授予，揀翻布丁 UI， 跟住開始寫入，佢又有佢自己做晒所有嘅權限授予啦。咁你見哇，呢個係特別多，因為呢啲咧系統用好多嘢，不過可以話俾你聽，都係用到9成嘅啫。咁你見佢有嘢突然跳啦，就其實因為佢而家重新起嗰個布丁 UI， 咁你見佢成功咗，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咦，浮埋出嚟，可以做埋呢啲，係啦。咁你見好多功能嘅，咁跟住咧我哋入翻去頭先設置啦，桌面啦，權限啦，咁你見咧你而家撳呢啲嘢頭先係撳唔到嘅，係啦。OK， 全部都撳晒，係監聽嗰個咧都係唔得嘅。咁設置桌面係咩咧 ？Default 會做啲乜嘢？開邊個桌面？如果你哋撳完呢個之後咧，其實咧間唔中佢都會跳嘅。即係譬如你開3-4次車，咦，佢又出翻原本桌面喎。咁點搞咧？如果大家用得熟嚇，放心啦。咁去翻應用管家，系統應用。原生桌面就叫 Launcher Free， 篤一下，係啦。佢呢個應用嚟嘅。好，應用管理 Launcher Free 系統應用，篤落去。咁咧，我會咁用咗之後，以後佢都彈唔到出嚟。咁着車咧，強制會開個布丁 UI。咁但係有人會問會唔會佢唔識開？咁咪部機輕咗咯？其實唔會嘅，冇咗就算你冇埋布丁 UI 咧。佢都會一個類似頭先嘅桌面，只不過咧冇咗啲桌布啊，冇咗某啲掣咁樣嘅 ，OK， 咁所以咧唔使擔心嘅。但係大家玩熟啲啦，跟住呢個開機自啟動咧，其實我都試緊，就係俾翻佢着布丁 UI， 佢會着呢兩樣嘢，我覺得係最需要嘅高德啦、Wavelet 啦，係啦。咁呢個做完之後咧，保存就可以噶啦。咁咧跟住就撳呢個咧，其實你要自己去登錄個 account 先嘅，係啦，你跟佢做就得噶啦。咁但係唔難嘅，同埋唔使錢嘅，可以揀。你微信掃咗入去咧，叫做撈咗個 account 就可以噶啦。咁跟住主題係啦，咁你自己中意揀啲你需要嘅主題啦。例如我轉咗呢個啦 ，OK， 咁你轉咗個主題啦。跟住你可以喺三仔嗰度啦，揀啲動態壁紙啦，自己係啦。譬如我揀翻呢個啦。應用係啦，成功咗之後，咁後邊啊壁紙會轉咗啦，係啦。咁其實佢落緊雨嘅後邊係啦，
咁呢啲位咧可以自己擺嘅。OK， 嗱，講翻啦，另外我哋原生車機入邊嗰個音樂啦，我哋咪有個篤呢個，佢有 Spotify 嘅。咁我唔知點解我會有陣時輕咗啊，唔得啊，咁所以咧我就會喺 iPhone 入邊咧 set 個捷徑。首先咧，我會整個自動化，當連接咗我車機個藍牙，佢立即執行乜嘢咧？就係開啟 Spotify。咁呢個係咩開啟 Spotify 咧？就要自己喺一個所有捷徑嗰度加一個，係啦。咁你開咗之後咧，你自己加一個名啦，跟住就跟佢 set 啦 ，set 咗個開啟嘅 Spotify。我開啟埋個人熱點添，係啦。咁跟住咧，每當我着車連到我藍牙個手機就自動開啟個 Spotify， 就會開咗呢個版面。咁咧我就呢度我揀咗 default 係音樂咧，default 音樂係藍牙啦，咁我就可以係啦，可以 play 歌啦，play 到個 Spotify 嚟。咁如果你用 YouTube Music 啊或者係其他嘅咧，都可以去咁樣用啦。OK， 係啦。咁我有陣時呢度轉唔切個牌咧，唔使理佢嘅。着嗰陣時，我哋可以留意翻推上嚟，睇下有冇着到高德地圖。呢個正常佢就應該咁樣嘅。如果佢冇着嘅話，係啦，可以大家唔好設置佢自動啟動，直情每次入去篤兩下。咁第一開地圖，第二開 Wavelet， 第三就跳翻去布丁 UI。咁咧，你每一次着車咧，個音響就好咗啦。會揀着咗個 Wavelet 行啦。第二有個高德地圖啦，係啦。呢啲牌仔咧全部撳實佢，跟住有啲添加嘢嘅，添加應用係啦。有網絡啦，咁佢就你中意添加啲咩大地圖、細地圖咁咩樣啦？電台啦，電台係啲大陸電台嚟嘅，係啦，數碼電台。咁音樂牌仔啦，係啦。車輛信息有啲咧，嗱速度會有嘅，但係咧其他有啲嘢咧係冇嘅。天氣攞到嘅，係啦，時鐘啦，快捷控制啦，快捷控制就係某部分嘢啦。咁你自己可以試到嘅。音量咧冇用嘅，廢嘅。壞咗嘅，同埋個冷氣都係廢嘅，用唔到嘅，因為呢個桌面同我哋車機個聯繫咧，呢度有欠縫啦。咁好啦，冷氣點做咧？你可以咁推上嚟喺度校啦，又或者好似我咁添加應用，加粒冷氣掣係啦，空調嗱我加咗落嚟 ，OK， 咁撳呢個，咁有翻啦。咁音量唔使我校啦，大家應該識啦，係咪 ？OK。係啦，咁呢個咧就自己校版面，中意後邊背景壁紙，想做乜嘢動態壁紙都得嘅，係啦。因為高達幾得意喎，咁樣應用係啦。你用過一次咧，佢就會儲咗落你車機噶啦。咁唔係每次都去 download 嘅，咁所以都好快嘅啫，係啦，就可以咁樣用啦。咁每次着車佢就會做。咁你假設喂，真係好煩啊！有陣時都唔知佢每次着車有冇着到個高德同埋個 Wavelet。咁啊每一次咁你直情熄晒嗰啲所謂自己啟動，篤佢兩下，佢着車佢就會着到個呢個圈圈㗎啦。基本上好啦，咁呢個咧就大致上都係咁啦。咁你可以慢慢試下佢入邊嘅功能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用個布丁 UI 啦，係啦。最尾咧佢話咁如果行車我想睇地圖咁點啊咁樣，譬如篤呢個，我當去呢度先。好嗱，我假設我當翻大陸，頭先拱北口喎 ，OK， 拱北口喎嘅 set 咗路線，咁我唔要呢個版面。出發，全程73公里，可以撳返回，可以撳屋仔。大概需要1小時42分。咁個牌仔出咗嚟啦。西北門，出門後轉右。咁你話呢個阻住我擺嗰啲，係啦。咁你可以咁樣用，係啦。咁我想入翻嚟就篤又得，跟住如果入咗地圖撳返回咧，就係會退出嘅，有機會，即係退出翻你條路線，呢個正常嘅。咁你話我想又有音樂又有 ，OK。又有個地圖嘅，你撳即係如果呢個主題咧就撳呢個，咁佢就有懸浮窗嘅音樂啦，係啦，
就可以咁樣玩啦。咁再篤一下就翻出去，咁係咪好正呢？布丁 UI 係啦，咁啊記住，我都係講句，好多功能佢未必用得到，但係就住用啦，大家就住用啦。好似呢個上面佢有個 DeepSeek 嘅對話呢，其實要俾錢會員先用到嘅，但係我冇嘢同佢傾啊，所以大家呢就可以善用呢個功能啦。咁另外啦，最尾啦，呢度跳翻出去講一講啦。咁就應用管家啦。頭先好似我咁，你夠膽你咪熄咗個 Launcher Free 咯。以後都見唔到佢住噶啦，唔會阻住你。咁我會覺得方便啦。應用管理，你會見到呢，可能我備咗偽卸載呢。佢就算你撳卸載呢，其實佢所謂偽卸載，因為喺系統入邊嘅嘢，其實你係冇辦法去有個權限去完全移除嘅。咁所以呢兩個呢，俾我偽卸載咗都冇所謂，禁用同偽卸載都冇關係嘅，佢都會喺度可以撳一下篤，恢復咁樣偽卸載篤，恢復安裝就得啦。CarPlay 啲咁麻煩嘅嘢呢，我已經係卸載咗啦。OK， 都係嗰句啦，要跟我玩呢啲呢，風險記得自己承擔。我嘅玩法就係咁嘅啫，即係我部機死咗呢，我就唔會怨人嘅，我都會怨自己嘅啫，係啦。所以呢，即係呢度都要戴翻頂帽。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唔好話喂 J Sir 教我咁做，要揾 J Sir 攞賠償喎。呢度重新聲明，係啦，我做任何嘢呢啲呢，我自己係會自己承擔嘅。你哋要跟我呢，就麻煩自己承擔翻你哋責任。呢度聽得清清楚楚啊，係啊，就唔好話跟住翻去會唔會破保嗰啲嘢，你唔好問我啦，係啦，問翻幫你保嗰個，因為保養嗰個嘢都唔係我，係啦，你驚嘅咪還原晒佢咯。譬如有啲人問，喂，咁翻去會唔會有麻煩㗎？驚咪過嚟撳呢個車仔系統軟件嘢嚟㗎嘛，係咪？軟件嘢撳翻呢度，恢復出廠設置就撳呢一個，撳呢個，你明㗎啦。你撳落去我就唔撳啦，係啦。所有嘢就係咁樣咯。希望大家今次呢條片係真真正正令到大家玩得非常之開心。好，係咁多，拜拜。